香港現時好多家居嘅裝修都會加入一啲弧形嘅線條，玄關櫃、房門、天花收角、牆身收口都會見到一啲柔和嘅曲線。香港單位普遍唔大，太多直角同硬線條，空間會容易有壓迫感。弧形可以柔化視覺，令動線睇落更加順，亦可以減少尖角帶嚟嘅碰撞感。不過弧形設計想做得好，重點唔係邊隻料最靚，而係先睇你做邊個位置，位置唔同，適合嘅物料都唔同。如果係天花收角、弧形牆身或者係大面積嘅曲線，通常會用石膏板配合批灰同油漆處理，佢適合做比較大、比較連續嘅弧位，可以令牆身同天花過渡更自然。但石膏板唔係萬能㗎，如果弧度太細或者位置太複雜，都要睇現場度尺、底架同師傅手工。所以呢啲弧位最重要係施工細節要計清楚。如果係櫃身、玄關櫃、餐邊櫃呢一啲木作弧位，就會常見用木皮、膠板、生態板。木皮勝在天然紋理自然，適合追求木色層次嘅空間，但成本較高，亦要接受天然色差。膠板比較耐磨實用，適合有小朋友或者養寵物嘅家庭。但細弧位會考驗封邊同黑邊處理，優點係環保，施工相對快，效果穩定。如果你想個弧位睇落最乾淨、最一體，例如隱形門、弧形櫃門，或者想做到同牆身接近嘅顏色，焗油會係一個好選擇。佢線條流暢，顏色比較多，但比較易撞花，日常使用就要小心啲啦。所以弧形設計並唔係越多越好，亦唔係某一種物料一定最好。天花同牆身大弧位可以考慮石膏板，想要天然木紋可以睇木皮，想要一體同多色選擇可以睇焗油。重視耐磨同預算就可以揀膠板同生態板啦。如果你屋企都想做弧形嘅設計，可以先諗清楚做係天花、牆身定係櫃身收口。想了解自己單位適合邊一種嘅做法，立即掃描畫面上嘅 QR Code 睇完整文章啦。或者可以 send 平面圖俾我哋 expert，等我哋嘅設計師幫你一齊規劃。